好，跟住落嚟講緊 depth of perception of refraction。你可以大概諗做呢，考試一定會考嘅嘢就係一件物件擺喺水底，咁你啊喺個水上面望啦，望呢件嘢到底喺物理上佢係近咗啊、遠咗啊、細咗啊、大咗啊，定係點嘅？冇錯啦，就係咁簡單啦。咁我而家開個估俾你先。首先呢個 size 呢係一定唔會變嘅，喺折射水波嘅折射入邊呢，個 wave refraction 佢出嚟嗰件 object 嘅 size 係唔會變。咁即係剩低嘅嘢就係話到底佢係近咗、高咗啊，定係細件咗咯喎。咁好啦，而家教你點樣畫。其實呢好簡單，我哋會有 point source 同埋 object 之分。如果 point source 嘅時候，其實只不過係要畫兩條 light ray from 佢嗰度出嚟嘅啫。譬如呢度咁樣，你見到有個 O， 咁啊畫兩條 ray 咯。我假設而家呢個係水嘅 medium， 畫兩條 ray 出嚟啊。咁根據折射定律係咩啊 ？bend away from normal 啊嘛，咁咪 bend 咯。bend 咗上嚟嘅時候，其實你個人嘅 vision 就喺呢度啊嘛。咁你又喺度睇咯喎，咁你會發現呢，bend 咗上嚟啦，跟住呢，你就要識得去將呢兩條線呢去延伸啊。你延伸嘅時候呢，就自然揾翻呢個所謂嘅 image 係喺邊度。咁你會發現就係無論啦，喺一個 water 即係一個大折射率嘅媒介，一個細折射率嘅媒介呢，你如果喺細折射率嘅媒介睇上去呢，呢件嘢係會近咗嘅。OK， 嗱，我講緊嘅 size no change，請你留意，我係講緊件個 image size， 即係真係嗰個 size， 但係嗰個 scene 嗰個 vision 呢，係真係 looks larger 嘅。OK， 請你一定要搞清楚到底我係講緊實際上 refraction 呢個 image 啊，定係我睇緊呢個 image 係兩樣唔同嘅嘢嚟㗎吓。咁啊唔好俾人呃。當你明呢個嘅時候，其實調翻轉個道理，咁如果我喺水底又會點啊？如果我喺水底，但我望上天，咁天空上呢有件 object 喎，咁你咪又係畫兩條 ray 出嚟咯。畫完兩條 ray，你就發現兩條都係 bend towards normal， 咁咪 bend 過嚟啊。bend 完之後又係啦，延伸呢條線，你見到我黑色筆呢度延伸咗佢嘅時候呢，咁自然就係呢一點。首先請你記住幾樣嘢，畫呢啲呢，請你用直線或者間尺。我因為用電腦畫，所以好樣衰，千祈唔好學我。第二，嗰個 size of image 問題，記住 size 係有兩樣嘢，一個係真係 physical size， 實際上佢個 image 嘅 size， 第二個係 scene 個 vision 嗰個。呢一個係永遠冇變，呢一個呢係如果你喺水底一個折射率大嘅媒介去睇細嘅嘢啊，佢咪遠咗細件咗咯。但係如果你調翻轉喺一個折射率細嘅媒介嗰度睇一件折射率大嘅嘢喎，咁呢件嘢咪近咗咯。OK，depth perception 就係咁簡單。其實你明咗呢一橛，基本上都好易明。畫多幾幅圖，你就應該好快會明。OK。